再搶出，跟住我哥哥田北榮一路咁樣10幾年嚟嘅不離不棄嘅支持，亦都係我哋華人罕友會嘅名譽會長張一礦礦哥，麻煩你上嚟，大家 say 個 hello 好嘛？你上嚟啊，你 say 個 hello。因為礦哥真係跟住我哋10幾年嚟出錢出力，我相信大家都有目共睹，所以我哋大內有少少，但係我都要覺得有必要俾佢上嚟同大家 say 個 hello。一路咗口，大家身體健康。多謝我礦哥，多謝晒。係啦，廚房麻煩上菜得㗎啦嚇，因為大家都肚餓啦。因為